10個叉油雞飯，10個叉白切雞係啊。一袋袋載住，即係每一餐一袋。一套包啊？係，我哋幫手包啊。個師傅係咁炒，嗰個係咪擺多盒都得？你都唔使添啊？可以。唔該晒。哇，有啲重啊！好驚會整跌啲飯。好啊，你食咗飯未啊？我哋有飯派喎，叉雞飯。哦，你做咩唔食啊？唔係，我哋買俾你哋啊。哦，你買咁多啊？多謝。哦，請我食飯啊！我哋都係派俾其他街坊。多謝。我隻手冇事啊嘛。睇醫生啦，做手術啦。哦。係啊，多謝你。保重身體啊！哦，係啊，多謝。可能而家香港個 F&B business 都唔係太好啦，你睇呢條街真係好多生意係已經執咗笠嘅。你試下最耐派咗幾耐咧？派2個鐘嘅，我係由尖沙咀行到去油麻地，我一定會派晒嘅，我又唔會將啲飯即係就咁抌。送個飯盒俾你，多謝喎。小心車喎你。好得啦，放心啦。呢排生意好唔好啊？生意唔好。所以兩條老嘢90幾80幾喺度喐下咁啫。你想唔想要多盒啊？可以帶翻屋企食啊。哇，咁多人啊！多謝多謝。派俾啲街坊。多謝。唔使。好多謝多謝兩位多謝身體健康。多謝你，多謝。身體健康。我哋都收工啦。好啦，新年快樂。好。完。